親愛嘅朋友同埋主內嘅弟兄姊妹，你哋好。我哋今次要介紹你何處是樂土呢？我相信最近大家喺網上或者電視上面都睇到一啲嘅新聞，報道到美國有個大嘅暴動，特別係呢一個加州嘅地方，係因為一啲非法嘅移民同埋有啲同情我哋嘅群眾不滿政府嘅政策，所以咧就產生好多嘅呢啲街頭嘅示威呢啲嘅對壘咁樣。因為自從川普總統上任之後呢，佢要保護美國國內嘅嗰個太平所以佢就防堵嗰啲嘅非法移民從唔同嘅地方嚟到潛入或者係進入美國呢個國家。咁所以就實施咗就係即捕就即逮，而且呢每一日希望個數目能夠增加，由1000去到2000，2000去到3000，3000去到4000。咁美國真係好多呢啲非法嘅移民，佢哋好想揾到一塊能夠落土可以好好嘅居住。咁諗唔到佢哋係非法進入，所以面對而家呢啲嘅情景。呢件事呢，亦都俾我諗起以前越南嘅難民潮坐船去到香港，所以香港就叫佢哋做船民。嚟到香港之後呢，我哋又發覺有一啲呢，當時呢就喺內地嚟到點樣游水嚟到香港揾到呢一塊東方之珠，嚟到喺呢度落腳生活，嚟到去建立佢哋嘅家庭，佢哋嘅事業。當然啦，如果我哋可以成功嘅移民去到一個唔同嘅地方，我哋安定咗落嚟，所以嗰一段時間可能我哋就會比較邊度好啲邊度差啲總係冇一個完全可以合我哋心水嘅地方嚟㗎。不過我今日要介紹呢一個係絕對嘅係世外桃源嘅，因為咧唔係我介紹係從聖經裏邊好清楚話俾我哋聽，有一位係從天上嚟到地上，係親自嚟到介紹㗎。咁喺聖經裏邊咁樣講，耶穌話：因為我係從天上降落嚟㗎，我唔係按自己嘅意思行，係要按嗰個差我來者嘅意思行。原來上帝派耶穌嚟到呢個世界，佢係從天上嚟嘅，佢要行天父叫佢行嘅一啲嘅旨意。而且咧，耶穌再講，佢話從天上嚟嘅咧係喺萬有之上，咁從地上嚟嘅咧係屬父地佢所講嘅亦都係屬父地咁喺天上嚟就好唔同係萬有之上，但係咪好大嘅差別如果耶穌從天上嚟講俾我哋聽，咁喺天上係超乎地上嘅一切。如果只係從地上講俾你聽，更好嘅地方，只不過都係飲食福利好都係屬世嘅嘢，佢冇講到咩心靈永恆嘅可以安居樂業好啦，咁所以呢，當耶穌去降生嚟到個地上，去30歲就開始出嚟傳道。佢一出嚟傳道嘅時候呢，佢就開宗明義，好清楚嘅講，佢講乜嘢呢？佢話我哋呢啲凡人有一個好嘅消息，佢要講俾我哋聽，係因為係從天上嚟嘅。原來我哋可以移民去到天國噶。咁嗰陣時係咁樣講嘅，佢話天國近了，你們應當悔改。去提我哋天國咁所以耶穌咧後來嚟到呢個加利利去宣傳神嘅福音，佢就講得再多一樣嘢，佢話日期滿了，神嘅國近了，你們當悔改，信福音。咁所以呢樣嘢就提醒我哋，即係話喺呢個地上咧係會過去嘅，天上先係我哋渴慕嘅嗰個天國，呢個先係永恆嘅樂土嚟㗎。咁好啦，咁但係問題你點先能夠入到呢個天國呢？即係好似今日你見到點解佢哋好想去美國呢？因為有好多嘅手續，佢哋又唔符合呢啲手續嘅要求，佢哋就非法入去，結果冇辦法居留喺嗰處。
就算你要入到一個你認為好啲嘅地方，你都有好多嘅要求，合法嘅程序咧。嗱，有英文好啊，又要夠錢啊，又要你嘅職業啊，各樣嘢要求好多啊。咁真係好唔容易嘅咁樣。咁入到去未必係100%咧，你覺得呢個地方係美善嘅嚇。咁但係天國就唔同啦。所以喺呢處耶穌傳起道嚟嘅時候咧，佢就話天國近啦，神嘅國近啦，所以你哋應當悔改。咁如果神嘅國近嘅時候咧，我哋點樣可以進入去咧？唯一嘅條件係乜嘢咧？嗱，你發覺上帝真係好錫我哋，佢俾我哋條件係個個都可以有呢個條件入到去㗎，係話你們應當悔改。然之後咧，係又再講信福音。你發覺到咧，原來人人都可以做到嘅，只係兩個步驟啫。第一個步驟係咩咧？悔改。第二個步驟信福音。點解要悔改呢？因為神嘅國裏邊係絕對係乾淨嘅人，唔可以有污穢嘅人。所以你錯咗，你一定要認錯，而乾淨咗，你先可以入到呢個樂土裏邊噶。聖經裏面好清楚話俾我哋聽，又點解要信福音呢？因為只有耶穌基督嚟到呢個世界去釘死十字架，佢嘅寶血流出嚟，先能夠赦免我哋所犯嘅罪。所以你嘅悔改係話俾我聽，我哋有罪啊！我哋需要耶穌嘅寶血赦免我哋嘅罪。嗱，聖經咁樣講，好清楚話，如果我哋講自己冇罪，我哋就係呃自己噶。真理唔喺我哋心裏邊啦，因為冇一個人可以話冇罪嘅。所以如果耶穌你要入天國，你要證明你係冇罪，有冇可能呢？如果有可能嘅話，耶穌就唔需要為世人而死。好啦，第二樣嘢，聖經又再講得更加清楚。如果我哋話我自己冇犯過罪，頭先係話咩啊？自己冇罪。咁而家我哋真係話如果我哋話我哋冇犯過罪，咁就以神為說謊，即係上帝講大話。因為聖經話世人都犯咗罪嘛，咁佢嘅道就唔喺我哋心裏邊啦。所以好多人點解明知錯都唔認錯呢？因為好怕錯，認咗之後唔得到饒恕啊，所以死都話拗翻生，用各種嘅方法證明自己係無辜嘅。咁但係耶穌釘住十字架就講明一件事，世人都犯咗罪。嗰個好消息係乜嘢呢？原來好消息就係話，我們若認自己嘅罪，神係信實嘅，係公義嘅，我要赦免我哋嘅罪，同埋洗乾淨我哋一切嘅不義。原來上帝所睇重嘅係咩？佢好想你入到呢一個天國。所以唯一條件悔改同埋信福音。咁點樣可以啊？就係承認自己係有罪，因為我哋真係有罪。你問你自己，只要我哋肯認，向邊個認呢？向神嚟到認，神一定係信實，係公義嘅，因為耶穌代替咗我哋啦。所以我哋一定會被赦免，所以天國一定會降臨，而且我哋亦都會離開呢個世界。咁到時只有兩個地方可以去，一係就進入呢一個天國嘅裏邊，或者話天堂嘅裏邊；一呢就屬於地府，其實唔係地獄咁簡單，係火湖啊！聖經最後話，如果有人嘅名冇記喺生命冊上邊，佢就被掉喺呢一個火湖嘅入邊。所以你辦咗入天國嘅簽證未呢？去到呢個最好嘅樂土未呢？唯一嘅方法，趁住而家仲有生命機會，快啲信福音，悔改，認自己嘅罪，神就一定會赦免你，接受去做你嘅救主喺你嘅心裏邊。如果你願意嘅話，同我一齊祈禱，你就有呢個天國嘅簽證啦，已經喺你嘅手上邊。我哋低頭祈禱。主耶穌啊，原來我相信你，我就有呢個福分可以入到天國。我求你赦免我嘅罪，俾我得到呢一個嘅憑據入天國。我多謝你，因為你嘅話語係可信嘅。你話天國近了，要悔改信福音。我而家就相信，我咁樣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願上帝賜福你，我哋下一次再見。